鹹館朝市本來咧就16,000 咁而家13,000。Uni 嘅話咧就5,500。富良野3,500一個，14,800，好甜喎呢啲。肯定啦，哇，好吸引啊呢啲！一出門口就第一間咯，工業風嘅牆，分開飯廳同客廳嘅。釣到啦！咁就好似成吉思汗嗰頂帽咁樣嘅。蔬菜喺外圍，肉就喺中心啦。我覺得好食喎，咁可以控制個加熟程度啊，抵佢有咁高嘅評價。哇！早晨啊，最後一個喺鹹館嘅行程咧，就係去鹹館嘅朝市啦。依舊落雨，日日都落雨。呢3日2夜咧喺鹹館咧，感覺非常之好啊，因為人真係好少遊客，好開心啊！真係我覺得係好舒服嘅一個 city 啦，唔係一個好大嘅地方咯。鹹館朝市啊，佢就係朝早先開㗎咋，咁有蟹啦。呢一個朝早呢，我就喺鹹館朝市嗰度行，就見到有好多北海道嘅蟹同埋好新鮮嘅食材海鮮啊！如果你好中意食海鮮呢，一定要嚟行啊！你會失心瘋㗎，你會好想每一間都食晒㗎。好啦，鹹館朝市咁佢有個 indoor 嘅，咁而家入去睇下咯。入邊就乾淨啲，同埋呢，因為今日真係好大雨，所以係要入去啦。如果大家都中意睇飲食、旅遊、生活，記得訂閱支持我啊！記得撳埋個鐘仔，每星期出新片會通知你噶。多謝支持。嗱，而家見到正嘢啦，因為我哋專程咧嚟買啲元貝係啦，本來咧就16,000，咁而家13,000。我香港好多嘅。係啦，650咯，當700咯。買過咯。大家睇下啲價錢啦，其實呢度真係唔貴，可能鹹館係可能比雜房再平啲，我唔知係有價咯。我認住啲價錢先啦。如果 Uni 嘅話呢，就5,500，呢度鹹館價。跟住仲有啲魚子，正啊！哇，呢度賣富良野嘅蜜瓜啊，觀眾。我第一次嚟北海道就有去富良野，我夏天去又好正，我嗰時都未做 YouTuber， 我係好 recommend 大家夏天去富良野睇薰衣草，係一個好浪漫嘅旅程嚟嘅。富良野3,500一個，佢有盒俾你噶嘛，咁啊當 hand carry 個盒咯。呢個好食啊，好香啊，因為佢而家即刻整，咁我就買呢個。我哋又見到啲貝柱啦，咁嗱呢度咧其實可以講價，因為我見到連續2檔咧都有計數機喺度撳，即係佢譬如話label咗呢度係4萬yen，但係其實咧係25,000yen，就1 kilo 嘅。好啦，咁又第2間嘅市場，有漢字啦，可以喺2樓食嘅，呢度買2樓食。14,800成把遮咁樣，好甜喎呢啲。肯定啦。呢個就5,400 Uni。嗱，如果係 M 嘅話咧就3萬，而家減28,000啦。S 咧28,000就24,000，係。咁呢個係細個啲嘅15,000就變咗12,000yen。咁你可以買呢包細啦，如果你覺得中意大嘅500 gram 咯。既然喺度買咗嘢，我就影多啲啦。佢仲有好多唔同嘅魷魚嘅 product 啦，咁同埋會有好多咩前積啦。嗱，咁凍櫃呢度咧，佢就好多呢啲咩嚟㗎？哦，嗰啲魚子，大家睇下啲價錢。我覺得呢度嗱，我仲未去三角啦，大家幫我記住啲價錢啊。我哋去三角同二條去格下價。哇，好吸引啊呢啲！之前好多人排隊，嗰個竿就係生釣墨魚咯，自己釣，自己釣，係啊。咁有好多人即刻釣咧，就隔離咗喺度食啦。佢有個竿喺度釣嘅，釣到啦，好3萬添啊！店員仲幫個客人影相啊，都幾貼心㗎。下一個行程呢，就會嚟一個自駕遊大長征啊！我哋就揸車由鹹館出發到小樽，全程呢就要4個小時啊！加上呢，我去北海道呢，每日都落雨啊，能見度都有影響。我記得揸下車去到海邊同埋山上嘅地方呢，都幾大風啊！所以自駕遊嘅觀眾記得要小心揸車啊！
同觀眾欣賞下風景先。跟住呢，我哋去到小樽見啦。諗翻起呢2年幾咧，全力做 YouTube， 長期對住手機同埋電腦咧，對眼又乾又攰啊！前排夜晚講片咧，睇嘢仲開始蒙蒙地添啊，真係好驚視力提早退化。咁而家剪片咧，通常都會配翻副防藍光嘅眼鏡，咁但係咧，通常都會防到20至60% 嘅藍光嘅啫。咁而且咧，睇嘢都會影響咗顏色添啊！為咗可以全面啲護眼呢，最近呢，我就食咗 Refine 呢款眼科專用木再生，佢入邊添加咗專利嘅藏紅花素，有超過100篇嘅醫學期刊同埋人體嘅臨床數據證實，有效促進眼底嘅微循環，舒緩眼肌嘅壓力，防止近視嘅老花。究竟乜嘢係眼底嘅微循環呢？講緊呢就係眼睛嘅底部血液循環要夠暢通，眼睛呢先有足夠嘅氧氣同埋營養，代謝排走廢物，解決眼退化嘅問題。配合美國協會建議呢5:1嘅黃金濃度比例嘅葉黃素同埋玉米黃素，幫助防禦藍光、紫外線嘅傷害，保護眼睛黃斑部，仲加入咗抗氧力比葉黃素更加強嘅蝦紅素啊，可以直接穿過血視膜膜嘅屏障，提升淚液循環啊，增強夜視力。最後再加埋北歐藍莓花青素同埋杞子咧，可以滋潤雙眼，舒緩眼疲勞。佢細細粒，好容易吞噶，大人細路都啱食。食咗1個禮拜咧，剪片剪足6個鐘，對眼冇以前咁乾同埋咁攰啦，紅筋出消咗，睇芒都清楚啲啊，剪片嘅效率都快啲。keep 住食咗1個月咧，覺得夜晚睇嘢嘅視力好咗，就算去到鬧市，勁多街燈車燈撐住隻眼咧，依家對啲光都冇咁敏感嘅，睇巴士 number 同埋細字都好容易 focus 到啊！我自己本身咧有近視同埋散光，戴咗好多年嘅眼鏡噶啦，前嗰幾年去驗眼咧，次嘅度數咧都會有少少加深嘅，但係今次去驗咧，視光師話我冇乜點加深度，仲 keep 得好好啊！真係好建議大家咧去長期食一啲護眼嘅 supplement， 去維護我哋眼睛嘅健康啊！我特別推薦 Refine 呢一款眼科專用木再生，我自己食咗一排咧，覺得個效果非常之好啊！咁而家喺萬寧同埋 Refine 官網都有得買噶。而家我哋嚟到小樽啦，咁就開箱呢間 Airbnb 啦。咁呢度咧都花咗少少時間嚟揾嘅，咁 Google Map 都唔算好清楚，但係揾到 OK 啦。咁啊，帶大家睇下先。咁呢度係好近小樽嗰啲商店街嘅。好啦，一入嚟玄關位有個連身鏡，咁同埋有啲物品嘅地方啦，譬如話拖鞋啊，好得意喎，鏟雪呢個 BB 凳都有啊。第二道門咧就係一個 laundry room， 再加咧沖涼房嘅係熱水爐。我哋而家洗緊衫，有個浴缸仔啦，係啦，沖涼洗頭嘅廁所係免治嘅馬桶，工業風嘅牆，跟住咧就會分開飯廳到客廳嘅。咁呢個就係飯廳啦，飯廳電視。跟住梳化，跟住有一間房咧就有2張床嘅，跟住呢度有個主人房就係一張雙人床嘅衣櫃啦、枕頭啦。嗱，佢呢度好暗啊，已經開咗咧室內嘅燈嘅。好啦，直出咧，跟住有個廚房啦，就會有咖啡機、飯煲等等可以煮飯嘅，有好大個雪櫃啦，少少嘅醬料唔係好多嘅。仲有爐啦，個廚房我哋洗嘢啦。哦，有個吸塵機喎，搞笑喎！我哋好似尋寶咁啊！而家好一系列嘅杯碗碟、微波爐，呢個係水煲嚟嘅，麵包機。好啦，仲有一個咧露台啊，不過而家咧就落雨太勁啦。所以就好暗啊！咁啊，呢個係我哋個景。嗱，呢一度係1樓啦，所以地點有啲唔係咁好啊。一出門口就第一間咯，感官上爭少少啊，但係都 secure 嘅，因為要撳密碼啦。咁個價錢咧就 post 喺呢一度啊。我哋唞一唞先，一陣再去探索下小樽。Let's go！嚟到北海道同埋小樽咧，一定要食成吉思汗啦。咁成吉思汗嘅命名咧，就係因為喺日本戰後期間咧就好凍啦，咁所以要飼養大量嘅綿羊去獲取嘅羊毛啊。咁就開始咧流行食呢個醃製嘅羊肉，食羊肉咧又可以保暖喎。咁佢有中間有個隆起嘅圓頂形嘅鍋，咁就好似成吉思汗嗰頂帽咁樣嘅。
好啦，嚟咗呢間成吉思汗咧，係一直都未食過成吉思汗，想試啦。咁喺小張見到呢間咧，無論喺 Tabelog 同埋 Google 咧，個評價都好高嘅。有啲小插曲啊，因為我經 Tabelog 去訂咧，老闆唔知情，老闆一個人一腳踢咧，就有時會唔記得咗咁樣咯。入到嚟咧好得意嘅，我仲要自己 send 佢牆上面 QR code，因為有地方去掛衫，亦都有2間榻榻米嘅房。好彩我哋有台可以坐啦，因為其實有個 menu 咧就會教我哋點整嘅。咁佢就話咧會有啲 technique 嘅喎，就有個羊嘅肥膏喺度燒啦，蔬菜喺外圍，肉就喺中心啦，跟住自己調味啦。佢嘅 recommend 嘅食法咧就係芝麻2隻辣椒1根，再加佢嘅蘿蔔蓉咁樣嘅。咁啊試下啲菜先啦。佢本身個菜有啲味，好香喎。我哋有4碟羊，我唔知食緊啲乜嘢，因為佢係冇 label，唔知邊碟打邊碟㗎。我覺得好食喎。啱啱食呢個應該係羊小排啲 friend 嚟嘅。啱食咗嚿好食喎，黐線！佢係細細嚿，但係咧肉味係好豐富㗎，但係又唔酥啦，而且咬落去係個肉真係好鮮嫩㗎。不過我又驚話好味魚啦。呢個醬油好好食啊！有啲 burn，好得意。芽菜真係好好食喎！之前佢連埋啲醬汁啦。呢個餅得㗎啦，喂。嗱，而家呢個係羊肉餅，你試下個羊肉餅先啊！頭先個羊肉好食啲，同埋佢會有啲醃過嘅黑椒啊，同埋有啲香料味道嘅。哇！我想講佢啲肉係好好送飯㗎，因為連埋個汁咧，啖肉嗰啖飯自己燒啊嘛，咁可以控制個加熟程度啊。呢度全部嘢都差唔多自助，因為老闆其實 One Man Band 好忙，佢就自己咧攞蛋、整菜啊，仲要燒我哋呢個嘅炭爐啦，完全係溝通唔到嘅，要長開你嘅 Google Translate 啊。好啦，而家食應該係羊肉卷啊，我睇個 menu 試下先啊。佢嗰邊有打邊爐嘅牛肉嘅 feel，但係變咗羊肉嘅版本啊。咁所以側邊咧都會可能有少少嘅脂肪啦。OK， 啱啱嚟到呢個係拉麵咧，咁喺 menu 上面亦叫烤拉麵，因為佢嚟嗰時咧係啱啱可能煮熟啦，最尾咧就要擺喺個邊嗰度咧，再加咧佢呢一壺咧應該係高湯嚟嘅，可能我哋自己個碗嗰度跌啦。咁呢個麵咧係炒拉麵嚟嘅，咁我就撈自己嘅醬料咯。佢整上喺個醬汁上面，都幾好食喎，因為炒過少少脆感。佢有個湯係好清嘅，所以咧我覺得唔夠味，我自己會加頭先佢嗰啲蘿蔔蓉啦、芝麻啊、醬油。好啦，好快做 wrap up 啦。我覺得因為佢係小店啦，一腳踢啦，咁我都唔好意思話留咁耐，同埋真係溝通唔到。我覺得個羊小排係好好食嘅。仲有呢個醬汁我都覺得係精髓嚟㗎。呢度有10個咯，10個加成。如果係佢可以多啲嘅介紹，或者佢可以貼一啲英文嘅教我哋點樣去 order 或者攞嘢，可以自助純自助仲好，我冇所謂，其實爭少少啦咁樣。咁如果嘢食嚟講，我覺得呢度正，好有風味嘅，所以咧抵佢有咁高嘅評價。呢度好細嘅咋，所以咧如果你一定要喺 Tabelog 嗰度 book 啦，同埋都幾容易燒燶啲肉㗎，推薦大家嚟呢度試下㗎。下一集會帶大家暢遊充滿浪漫氣氛嘅小樽啊，有好多必到嘅打卡景點，必食嘅北海道芝士蛋糕勁好味啊，仲試埋小樽啤酒，350yen勁抵食嘅雪糕，仲有繼續食 Tabelog 高分嘅熱店。下一集咁精彩，大家記得唔好錯過啦！大家記得 CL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 follow 埋我嘅 Facebook IG 睇埋我嘅生活日常啦。而家阿 Will 咧就有新嘅工作，唔可以周更噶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嘗試每2週出一條片啦，實行2週更。大家記得繼續支持我啊！咁我哋2星期後再見啦，拜拜。